我問牧師，哇！呢啲咁嘅嘢咧，你應該寫自傳喎咁樣。咁因為咧就即係等後人都知道啊，原來可以咁樣發生啲咁嘅事嘅咁樣咁帶俾人有盼望啊嘛，係咪？咁但係佢話，唉，無謂寫啦咁樣，佢咁同我講點解啊？我話寫咗都冇人信，真係佢話咁佢教我哋噶嘛咁院長嚟噶嘛，咁佢教我哋噶嘛，係咪咁所以即係佢嗰啲咁嘅經歷咧，就係真係講都冇人信，係啦。咁我都有啲經歷，我講你都唔信喎，一模一樣咁你要經歷下神，同上帝一齊即係開下 party，咁你就知道，咦，咪真㗎係？咦，係咪錄緊錄緊啦 ？OK， 好啦，咁咧今日咧就又係同亞伯拉罕嘅旅程啦。嗱，咁上次咧就講到係20章啦，就係講嗰個亞比米勒係咪就即係好快咁即係成個故事咁講一次，等大家有個印象。其實成個故事就講完噶啦，係啦，經文都讀過噶啦。咁但係咧，我就特登再花多兩次就講翻同一個故事，係啦。咁咧就希望大家咧就會有啲得着啦，因為好大啲嘅得着添啊，唔係少嘅得着關乎生命上嘅問題添嘅，係啦。咁所以咧就而家同大家重溫下好快咁樣重溫下咁就究竟嗰個故事係講乜嘢嘅咧？咁就即係亞伯拉罕咧就南遷去南邊，咁咧點解之後去到呢笪咁嘅地方就係亞比米勒嘅地方就亞比米勒就捉咗人哋個老婆，咁就上帝咧就報夢俾嗰個亞米勒即係亞比米勒呢個王聽就話俾佢聽，喂，你捉咗人哋個老婆咁樣咁佢哋即係嗰個王咧就話自己心正嘅手潔。但係咧，上帝報夢回答嗰陣時咧，只係話佢心正啫佢冇話佢手潔。係啦，咁之後佢醒咗咧，就即刻揾晒啲大臣嚟商議咯捉埋亞伯拉罕出嚟，就問佢：喂，你搞乜嘢？你做乜咁樣整蠱我咁樣咁樣？佢就問亞伯拉罕就話：喂，你見到啲乜嘢，你先至咁樣做咁你即係理由何在啦？咁樣咁亞伯拉罕就話：喂，我睇你班友個個都唔怕上帝嘅即係天不怕地不怕咁實在佢亦都係我個妹嚟嘅咁所以咧就佢驚就係你哋咧就鋸咗我，就搶我老婆咁樣咁事實上佢就真係搶咗我老婆，只不過冇鋸佢啫好啦，咁佢問咗之後咧佢冇嬲喎，反而咁就反而就還翻莎拉俾亞伯拉罕，仲即係酬謝，即係俾即係酬謝啦咁樣咁佢做得好好嘅咁咧就佢話咧就我將呢啲銀紙就給翻你哥哥係啦，咁就即係其實即係間接講就唔係我搶你老婆咁樣我真係當你係佢個妹係啦，咁而家咧就退翻俾你咁樣挽回大家嘅面子咁樣，咁所以咧亞比米勒都係即係有情有義嘅人好啦，咁之後咧就亞伯拉罕咧就禱告上帝咧，咁上帝醫翻好亞比米勒咁同埋全家人同埋咧之前佢哋係生唔到細路嘅，之後咧佢就生到細路啦咁樣。嗱，咁呢個故事咧就好簡單好亦都好短嘅。咁咧係啦，究竟隱藏咗啲乜嘢嘢咧咁同大家有咩關係咧咁即係花多少少時間同大家講啦。嗱，咁頭先個古仔咧，即係老實講，即係搶人老婆，即係而家就發咗個噩夢咁樣就咁即係就係咁一件事啦即係以前啲人咧就係即係搶來搶去噶啦咁樣。好啦，咁對於我哋啲地球人有咩助益咧或者十分大嘅助益係啦。好啦，以前我曾經提過啦咁呢啲咁嘅故事敘述文就好似即係報紙咁樣即係有個新聞咁樣咁你讀完咁樣咁即係一般嘅故事啦咁究竟呢一個故事同我哋有咩關係咧？就係啦，咁
通常咧好多人啊，即係未信主嘅之前啊，好似我咁啊，未信主之前你話有上帝係咩？喺邊度啊？咁樣係嘛？咁就算我問大家即係就你有機會信咗主啦咁咁我問你上帝喺邊度咧？咁樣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上帝喺邊度咧？好啦，咁嗱呢一度咧就係上帝嘅時刻啦我叫 God's moment 係啦。咁其實咧成個故事咧係背後係當然即係聖經都講埋係上帝報夢嘅咁但係如果你從個亞比米勒嘅角度去睇從佢個角度去睇呢件事嗰陣時候，我發惡夢啫嘛，係咪？咁同我哋平常發惡夢有咩分別咧？係嘛？咁即係咁喺呢一度咧，就想同大家提點一下，究竟亞比米勒點樣見到上帝嘅咧？好啦，咁咧喺呢一度咧，想提一提嗱，上帝老實講，即係如果係而家我明白上帝係乜嘢啦咁樣同大家分享下。咁咧就好似一樣嘢嘅似啲咩咧？就係佢時其實咧，你日日都見到佢嘅但係咧你又唔發覺佢喺度咁樣咁即係有陣時尤其是我屋企就比較亂啲咁嗰樣嘢咧，你係時時見到嘅，但係到你要揾咧，你又揾唔到嘅喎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啲咁嘅經驗咁我舉過一個即係好醜嘅例子俾大家聽，係啦咁我住得呢笪地方咧就其實附近咧就有一個好大嘅 park 嘅即係公園但係我住咗呢度20幾年，我竟然唔知我真係唔知係啦。咁即係無啦啦，即係真係嘅喎。我平時揸車咧，其實我係經過嘅喎，係啦，但係我冇懷疑嗰笪地方原來係一個公園嚟嘅喎咁但係因為我平時行嘅地方唔會去嗰啲，即係唔會去嗰個位置咁所以咧我喺嗰度左兜右兜咗20年，我都唔知原來嗰度有個公園嘅喎咁直到有一日係啦，咩嘢咧就係即係嗰排我得閒無聊冇嘢做，走去踩單車。咁踩單車咁就諗住不如呢條路去到盡頭會係咩嚟嘅咧？咁樣咁八卦啦咁踩咁亂中就中咗入去嗰個即係嗰個公園裏邊。咁哇！我發現佢，而且去到個山頂添即比較高啲嘅地方，唔係山頂嚟，即係比較高啲。哇！去到嗰度高個地方咧，望出去一望無際，咁靚。咁我心諗點解我住咗20年我都唔知原來嗰度有個公園？哇！簡直係即係嗱，老實講，即係如果你住喺嗰笪地方，你竟然隔離有咁大個公園，你都唔知係咪應該打自己一巴咧？上帝咧就好似呢個公園咁樣啦，係啦，其實佢喺你附近嘅喎，係啦，佢時時都你有機會見到佢喎，但係你係唔會，即係你冇乜特別原因咧，你係唔會咁即係直接好似面對面咁樣對到佢。呢一度咧，亞比米勒咧就係唔覺意咁樣就撞到上帝咯喎，係咁所以咧就點解咁重要咧？就因為你其實即係因為咧我唔知道你嘅生活環境係點啦咁就究竟即係其實上帝可能一路都喺你身邊，你係冇留意嘅啫咁所以咧就呢度提醒大家，就用呢個故事提醒大家點樣喺亞比米勒身上發現點樣發現上帝係啦點樣佢點樣發現上帝嘅咧好啦咁其實背後咧仲有個 pattern 嘅喎可能大家冇乜留意咁等我解俾大家聽下咯喎好啦，佢第一件事咧咁當然啦，上帝報夢咁即係老實講，如果你俾我當發惡夢嘅啫，或者俾大家人嚟講就發惡夢咁你又如果你真係當發惡夢咧，你就少咗個機會發現上帝咯噃，係啦。咁如果咧你嗰排心思細密發現咦呢個夢好似怪怪地喎又有啲資訊喺裏邊，係啦，咁佢就做咗一樣嘢啦，佢就去 fact check 佢睇下發現咧，睇究竟發夢裏邊講緊嗰啲嘢咧係咪真嘅，係啦，咁佢就真係。咁佢做咗2件事嘅話，第一就係召咗啲大臣嚟，係啦，咁樣係啦，咁第一件事就同人商議啦。喂，你覺得咁樣係咪一件應該去
係咪真嘅咧啊？咁樣啊，咁啲大人即係嗰啲大臣就同佢哋自浸咁啊，最後都唔好咯。皇帝啊，不如咁啦，捉阿伯拉罕嚟睇睇係咪真係有件咁嘅事咧？咁樣咁佢真係召埋阿伯拉罕嚟嗱。咁其實呢個動作咧，佢要的起心肝去做 fact check 咧，其實呢一樣嘢你可以話咧，都好似同我初頭信主嘅一樣，我都係有啲奇怪嘅經驗啊，奇特啦，唔好話奇怪啦，奇特嘅經驗，咁我先至去 fact check 下，我先至發現上帝嘅噃，係啦，咁所以咧即係當你有個疑問嗰陣時候，雖然個疑問咁第一啦，個疑問即係可能係即係無關痛癢，可能啲八卦好奇嘅啫嚇，咁而就算你 fact check，即係亦都係無傷大雅，係啦，無傷大雅，咁你不如試一試咧，係咪啊？如果你話要一千幾百萬咁樣先至可以引證嗰個係咪答案，咁當然係另外一回事啦。咁如果呢啲咁簡單嘅嘢，咁咪走去問一問咪得咯，係嘛？咁咪佢真係走去問喎。好啦，呢個即係佢嘅第一步阿比米勒嘅好奇嘅第一步係啦，即係發惡夢，然之後咧就同人傾完之後再引證咁啊呢啲即係第三步啦咁樣。一步一步咧，佢最後就揾到上帝啦。好啦，咁啊點不知咧？你揾到阿伯拉罕嚟，佢第一樣話俾你聽，我驚你，因為咧我好驚你呢班人因為咧你呢班人咧冇乜底線嘅因為咧你連上帝都唔驚嘅，即係話天不怕地不怕，哇！咁你真係冇乜底線嘅咯咁你即係隨時鋸咗我都冇所謂啦，係咪因為你唔驚上帝啊嘛好啦。嗱，如果你係嗰個咁惡嘅皇帝係嘛？有人話你天不怕地不怕即係你冇底線嘅呢班友咁俾人話你嬲唔嬲啊？哇！即係你試下咁樣對住嗰啲惡人話佢天不怕地不怕冇底線嘅呢班人你佢嬲唔嬲？佢即刻捉你去坐監鋸埋你都得係啦。咁但係咧佢冇喎奇唔奇怪咁所以咧。當我哋 fact check 嗰陣時候，咦，發現自己真係好似唔係幾好啱嗱，佢有反省點解咧？因為佢冇發惡，冇即係冇捉錯阿伯拉罕嚟鋸咗佢，係佢冇咁反而就謝罪嗱呢一樣嘢咧就非同小可啦。即係如果你對一個咁樣嘅皇帝嚟講即係你去 fact check 一步一步去到最尾。竟然俾人話你都唔嬲，佢唔嬲喎，佢而且真係賠罪喎，跟足個夢咁講。嗱，當時佢個夢個上帝同佢報夢，佢都可以係即係懷疑啦因為點解咧？佢都要揾啲大臣去商量咁即係話佢都係懷疑，佢都唔敢肯定嘅喎。去到呢一刻，你俾人話添，即係俾個受害者話你唔啱真係。而佢肯認喎，賠罪添，而且仲係好有即係正正經經咁咁然後即係頭先我講過咧，佢好巧妙咁樣擺平咗件事，自己又可以過得去，人哋亦都過得去。嗱呢啲咁樣咧，都算係有情有義啦，真係唔係講笑係啦。嗱，咁我唔敢講佢係義人啦，咁但係如果從個即係 in theory其實佢都算係義人嘅，佢真係喺嗰個族裏邊再加多樣，上次好似冇講嘅，聖經講嗰度咧係用佢講佢個太太嗰時候係單數其實佢得一個老婆㗎咋，哇！咩嘢皇帝得一個老婆咁簡單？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佢都係守規矩嘅，只不過咧佢就即係有一個唔係幾好嘅習俗。係啦，即係中意殺人老公搶人老婆。嗱呢一種習俗咧，其實未必係佢自己出自佢本身嘅。其實佢住喺所多瑪隔離啦，咁所多瑪嗰班咧就直頭係禽獸嚟嘅添啦，係咪？咁所以咧嗰啲習俗咧就傳咗過去，但係佢自己就冇似乎就冇咁做嘅OK，咁所以咧，哇呢個都算係義人嚟嘅噃。好啦，咁到最後咧就係。阿伯拉罕咧就為佢禱告咯，係啦，咁佢就醫翻好啦，然之後咧就可以養育生兒育女咯噃。
嗱，咁啊上次我提過，其實佢基本上係有一個絕症嘅，係啦，佢全族人都係有一個絕症嘅，係啦。如果亞伯拉罕唔同佢哋禱告嘅話咧，係啦，而佢哋就應該都會慢慢死噶啦。嗱，究竟係咩絕症啊？唔知啦嚇。呢個第一個病，第二個病咧，其實佢哋係不育嘅，係啦，生唔出細路嘅，係啦，呢個第二個大問題。咁所以咧，佢就中意捉人老婆，因為你好生養，你幫我生翻幾個咧咁樣啊。OK， 好啦，咁所以咧呢件事嚟講，對阿比米勒嚟講咧，莎拉啊，或者係亞伯拉罕啊，突然間搬咗嚟，係啦，呢一件事咧，其實間接上，如果你從由頭到尾咁樣跟，如果我係阿比米勒啊，哇，又有發惡夢，而發現又係真嘅喎，然後不斷，你發現越嚟越件事越嚟越清晰啊，咦，唔通真係有上帝啊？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阿比米勒咧係喺呢件事裏邊發現咗上帝嘅。嗱，就正如啊，我哋平時生活咁樣啊，我哋其實有時候嗱，即係好倒霉咁樣啊，無啦啦就惹着一個人啊，咁就咁啊，即係唔覺喂，我個習俗係攞人嘢唔收唔俾錢噶嘛，即係當係咁啦嚇。咁後來俾人捉翻轉頭啊，咁啊亦都發咗個惡夢啊，唔通背後有啲咩事件啊？咁然後一步咁樣慢慢揾啦就成個大上帝就俾我哋揾到啦，就好似即係我平時戇居居咁，原來隔離咁大嘅即係公園啊，我都唔知係啊，即係我講俾你聽，我都覺得醜，即係你唔係話你住嗰度20幾年，你竟然唔知道嗰度有個公園，真係唔知喎。咁啊，究竟隔離啊？即係如果你話你身邊啊有個大上帝，喂，佢住咗陪咗你10幾20年喎，你竟然唔知？真係唔知即係好似我咁啊，我即係前嗰40年啦，我係唔知道上帝喺我身邊嘅直到有一日就係呢個亞比米勒啦。咁所以咧，你要從另一個角度睇咧，如果你去到最尾佢明白咗上帝嘅時候，咁我再問多你一句啦，究竟點解無啦啦係啦，亞伯拉罕同莎拉點解會無啦啦走到嚟我個地方咧？嗰個亦都係上帝啦。之前講過啦，亞伯拉罕係唔係義人咁簡單佢係神人先知嚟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即係佢嘅生命已經改變啦佢跟從上帝即係走咗咁多年，係啦，亦都話埋俾嗰個人聽，我流離浪蕩，跟住上帝流離浪蕩，係啦，居無定所，係啦。其實佢去到同上帝有默契，佢去每行一步其實佢同上帝都係有默契嘅。佢未行，上帝已經行先，係啦。就算有時上帝俾亞伯拉罕行先，上帝跟尾嘅噃，係啦。嗱，呢啲就係佢哋兩個buddy 所以今一次咧就上帝叫帶領亞伯拉罕嚟到亞比米勒嘅地方，其實係要救佢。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希望即係從呢個小故事裏邊等大家明白，原來我哋可能平常漫不經意嘅事，其實可能係你揾到上帝嘅開端。係啦，咁所以咧鼓勵大家打開隻眼，打開個心再睇你身邊嘅事物，有邊啲我哋好尋常嘅事，突然間你留意，顯得好似好唔尋常咁樣，嗰個咧就係你認識上帝嘅契機咯喎。嗱，咁其實即係間接上我都係有意無意咁樣做。我通常讀經俾大家聽嗰陣時候咧，聽落去就好似耳邊風咁樣，即係冇乜嘢啫係嘛。但係咁尋常嘅經文，原來背後一點一滴，你肯擘大隻眼打開個心咧，你就發現每一笪地方都係神蹟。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上帝可能祝福咗大家好多嘢，大家可能唔知㗎啫噃。係啊，咁所以咧信主同唔信主嘅人咧，上帝都係咁祝福嘅但係咧，信主嘅人就多咗樣嘢，知道上帝祝福佢；而未信主嗰啲人咧，上帝祝福咗，
佢都唔知，仲好煩惱添，真係。咁你話邊個有福啲啊？好啦，咁啊，願大家今個禮拜去尋寶啊，睇下上帝祝福咗俾啲乜嘢俾大家啊。咁啊，如果你有興趣嘅，喺下邊啊留低留言話俾我聽，究竟上帝祝福咗你啲乜嘢？OK，好，咁啊，下次再見，拜拜。